嘿嘿，真係堅喎！咦，大人啊，你話如果踩嗰度就堅啦。哦，邊度？揼揼下嗰度咧。哦，你幫我啊！哎呀，死啊！死蟻仔，信唔信我踩死你啦？師傅！呀！蟻仔，你用掩眼法嚟呃我，本大人就會驚啦咩？大人啊，唔係佢哋變大啊，係你變細咗咋，唔係掩眼法嚟㗎。啊！睇下而家邊個踩邊個啊！死啊！細龜，啊！唔准放肆，快啲翻入去。請起。居士果然世外高人，下官拜服。大人過獎啦，請。實不相瞞，我今次嚟係請居士幫我個忙。最近皇上唔使講，馬大人既然咁有決心，草廬就捨命陪君子。不過有條件，咩條件都得，講啦。你肯唔肯犧牲？犧牲咩啊？識相？條件就係你條命。啊？我條命？你死後我會作法令你發作金甲神像，因為你本身係一品武官，有和氣護身，鬼王奈你唔何。加上我徒弟成為我左右護法，方能消滅鬼王。此外別無他法。喂，你做道士啫喎，唔係開生草藥鋪喎。你唔好以為我噏得就噏，就算你肯死都要我肯賠，咁就有翻個全屍，唔係就會身首異處噶啦。諗諗佢，哼，要我條命，睬你都傻啦。咁算草廬有心無力，失賠。師爺，我哋走。係。點知係神水咁簡單，直情係天竺神油啊！對唔住都要做一次，為夫今次要喐你哋，過嚟攞翻你哋老母神主牌啦！係，我要呢個。你阿媽甩麥㗎？呢個都唔係你阿媽。俾翻我啦！我中意呢個。係啦係啦，你哋咁鬼煩噶，橫掂都係老母，你嘅，你老母，你嘅。爹爹啊，我尿急。乜你哋咁煩噶？好攰啊，好肚餓。嘈乜嘢啊？唉，咁嘈幾時先出醒喎？好啦好啦，唞下先啦。爹啊，好肚餓啊！好肚餓啊，爹爹啊！你哋吔蕉先啦。好嘢！有招呀！嘿，你哋唔好爭啦，一人一隻。哎呀，官爺，咁耐都唔見你。不過冇見啊，琴日先見面。咪啦，前路茫茫，我一人喐嘢都火火落，都係入去診翻舊本先。嗱，你哋唔好周圍走啊！爹爹又去買乾糧，知道嘛？知啊！我要食隻最大個。你講啦，阿官。講完路啦，飲杯酒啦，嚟唞下先啦，嚟啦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3、2、1，我哋有5個人，得4隻蕉咋？你話點分啊？唔怕，睇在